細佬揸嘢啊，揸住啊，細佬揸住。企啦，一齊啊，一齊，一齊，邊個偷閒啊？醜怪！淡定啲，唔好跳起啊！呢個淡定個音因為好溫柔。慢慢，師傅轉錯方向，下邊、上邊唔准急，邊個隻手咁快拎隻上去牽牽？一，停，二，自己數，三、五、七，你隻腳做乜伸長？一、二、企好啦，一。你咪跪錯方向定跪錯腳啊？曾師傅，唔係，馬希，住咗身企好咗啦，踎咗先上，慢慢跪啦，錯腳身打斜啊！Sweet， 你隻腳拗柴啊！你1號嚟㗎，你1號嚟㗎，阿心怡你1號啊！一齊轉2個圈俾我得唔得啊？數住1個、2個跪，2個你又轉3個女心怡。7、8、